今日我會去入境處，泰國入境處申請 visa。咁我就選擇今日咧就坐 BTS 嘅。咁其實好多選擇嘅，你可以坐電單車啦，你可以坐的士啦。咁的士我怕塞車，單車我怕熱，咁所以我選擇咗 BTS。咁其實 BTS 都唔係咁方便嘅，因為搭去入境處咧要轉好多個站，咁同埋去到之後咧都要行一段路嘅。咁好，我示範下搭 BTS 俾你睇下先。咁依家咧我哋由試野站出發，咁就搭1、2、3、4、5、6、7、8個站去磨村。依家個時間咧就係11:55，而家去到目的地要幾耐啦？落咗呢條橋，向前行大概100米左右就到㗎啦。落完橋向前行100米，你就見到個 MRT 站啦。呢個就係扎道扎 Park 個站名係。頭先搭 BTS 嗰程咧，就用呢個大家都應該知道嘅兔仔卡啦。咁依家轉 MRT 咧，就要用另一張卡啦。依家我哋喺扎道扎 Park 個站，咁啊我哋要搭2個站去病蘇。跟住我哋就喺笨蘇呢個站嘅3A 出口出搭紅色線，係啦。佢其實都有好多指示牌，都好清楚，寫住3A Red Line 呢一條線。大家可以一路跟住指示牌行啦。咁呢個我哋搭嗰條 Red Line 咧，唔係 BTS，亦都唔係 MRT，係 SRT。所以咧2張卡都唔用得㗎啦，直情要另外買飛。咁呢度有個指示牌啦，寫住 SRT Red Line。咁跟住咧就喺呢個位就買飛啦。สวัสดีครับ Government Compress Okay, government complex. Pompeii Again, Scan。咁張飛咧就係咁嘅，好似一個塑膠嘅硬幣咁樣。咁我哋就飛上呢個 platform 3同埋4上去啦。笨蘇呢個站咧，感覺上好似有啲恐怖咁，周圍都冇人㗎。啊，唔係，見到有2條女咁都冇咁驚。哦，有車到咯！嚟到勒時之後咧，跟住我哋又要再轉 MRT 2個站去我哋目的地 Government Complex 啦。咁啊 ，Exit 7咗去 M， 都唔使驚認唔到路，唔識路啊！好多指示牌。搭 BTS 有個勁唔好處咧，就係要轉好多個站啊，好多個站都要轉車。呢個勒市呢個站轉車就遠咗少少啦，要行差唔多成8米度。好啦，喺勒市呢個站咧，我哋就喺2號 platform 上 lift。你見到成日要轉車，跟住一時用兔仔卡，一時用 MRT 卡，一時又要買飛，所以 BTS 係麻煩㗎啦。好啦，依家勒市呢個站搭2個站就去到我哋最終目的地 Government Complex 啦。不過大家有少少留意就係呢個勒市呢個站
佢明明係寫住 MRT，但係咧佢係唔係用 MRT 卡入嘅？佢係用兔仔卡，即係 BTS 嗰張卡入㗎。Rataganson Retina Next station Government Complex. 唉，終於嚟到啦！我哋就喺3號嘅出口出，咁啊向呢個方向直行。依家時間就係1點40分，淨係車程都用1個半鐘，仲未行過去，行過去都要一段時間。其實係一路直行嘅向呢邊，但係因為咧呢部 lift 咧係向上，所以我哋就要去另一個方向落咗樓梯先，然後先再向翻嗰個方向直行。好啦，落完樓梯 U turn 行翻過去，直行轉右再轉右就到㗎啦。問題個直行同埋轉右再轉右個距離有幾遠咧？我都覺得真係有啲遠啦，其實。嗱，頭先喺 Government Complex 個站3號出口啊，一路直行大概2至300米度咧，就會見到 The Government Complex 呢個牌㗎啦。跟住咧，我哋就頭先都咁樣直行㗎嘛，點解我哋就轉右啦？都係一路直行。其實基本上3個交通工具，就電單車啦、的士啦或者 BTS， 其實3個都好多缺點㗎。電單車我又怕熱啦，的士我怕塞車 ，BTS 又要怕轉車喎。一路直行，一路直行。沿途咧就會見到黃色嘅肖像啦，跟住沿途就見到有個 Royal Thai Armed Force。再直行，繼續行，繼續行，繼續行。好啦，行到嚟呢度，你見到咧有個小型嘅4面佛。呢度就係轉右啦，好行入去先，因為穿過呢個華悅柏 Convention Centre 就係泰國入境處啦。對面就係啦，對面就係泰國入境處啦。睇下幾多嘢食。我唔係去咗咩商場美食大廈，我係喺泰國人民入境事務處嘅樓下。我都有啲愕然啊！第一次嚟嗰陣時，咦？點解咁多嘢食賣嘅？政府大樓咁似啲商場樓下啲攤位嘅。唔講得少喎，刀叉都有得賣喎，又有衫買添喎，個感覺好奇怪，感覺上好似好唔專業咁啊！政府大樓嚟㗎嘛，係咪先？底褲都有喎，60匹啫喎，4條200匹，有冇人需要啊？有啲口渴，冇嘢飲先。有冇嘢飲？有冇嘢飲？底褲都有咯，冇理由嘢飲冇啦，係嘛？
有啦有啦有啦，鮮渣渣。